今日帶大家嚟惠州，我哋住呢一間酒店2日1夜。入咗嚟睇下先，都好多嘢食嘅。湖南菜，有個吊燈，好大嘅吊燈，好高，個樓底好高啊！呢啲地方好大。依家入到去酒店入邊啦，房入邊，俾大家睇下，200幾蚊嘅房，居然好靚，好大啊！乾濕分隔，同埋有一個企缸，真係好正喎，5星級都冇咁。有咁好嘅設備喎，但係200幾蚊啫，所以真係好抵啊！入到去呢度入邊，電視機啦、櫃啦、張超大嘅床啦，個環境就係咁樣啦。電視機啊啲齊備晒啦。我哋住18樓。依家個景啊，就唔係話有啲咩靚嘅，就睇到啲屋咯，環境都唔差嘅。仲有個健身室啊，都幾大㗎，有個梳化可以唞下嘅，都唔差喎。喺間酒樓食飯，呢個係2樓，真係好開揚喎！食客家菜啊，有海鮮食啊，呢個環境大家睇下，幾好，好清靜，好靚。呢個鹽焗雞啊，客家菜嘅一種，39蚊一份，真係抵啊！客家煎釀豆腐6片，25蚊，真係好抵啊！我哋叫咗盅湯，豬肉湯，19蚊，都係好抵。望落去我好想食。即係叫咗個菜心，28蚊，有一個東坡肉1份23蚊，好靚啊！食咗5樣嘢，埋單就144蚊人民幣，港幣176蚊度，真係好抵食嘅。俾大家睇下出邊嗰個，我而家坐緊的士去西湖，好多高樓大廈，我幾廿年都冇嚟過，我都係第一次嚟。我哋啱先坐嗰個的士嚟到西湖，由酒店嚟到呢度，咁應該10分鐘度，但係佢係13蚊度嘅啫，所以真係好抵啊！可能本身佢呢度消費係平啲啊。嗱，我哋到咗西湖啊嚇，帶大家入去睇下，都有啲鋪頭仔賣零食。真係好靚啊！西湖好大啊！今日天氣好好，又唔係太曬，有啲風，好舒服。個景觀幾靚。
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記得免費訂閱我頻道，點讚，推薦俾朋友啊！唔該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